哋就好開心啦，可以請到阿 Paul 呢個古董錶嘅專家咧，幫我哋介紹啲古董錶嘅。咁我而家面前咧就你見到有兩盤好珍貴嘅古董錶啦，咁阿 Paul 亦都會同我哋逐一介紹下，究竟佢值錢在邊度咧，同埋佢嘅來源又喺邊度咧？咁啊，多謝 Jacqueline 啦，今日好開心啊 Jacqueline 可以過嚟。咁其實咧嚟到父親節嘅時間啦，Jacqueline 好有孝心，咁佢咧就想送一隻錶俾爸爸咁啊。啱啱就有朋友介紹俾我識喎，咁作為一個收藏家嘅我咧，咁我覺得都有啲義務咁介紹一下，咁俾佢做一個選擇啦，例如咧喺呢一個男裝錶裏邊咧，即係古董錶都有男裝女裝啦，我自己覺得咧呢度有兩隻錶咧都唔錯喎，好似呢一隻嘅中間呢一隻咧就係一隻伯爵嘅錶嚟嘅，咁呢隻伯爵嘅錶咧佢係18K 啦，咁同埋咧就係有 onyx 嘅面嘅呢個設計啦，咁上面有好精細、好深刻嘅一啲黃金嘅花紋喺 onyx 上高嘅。咁咧就係喺伯爵嘅一個靚嘅製品嚟嘅，PJ 就係伯爵嘅名啦。咁佢呢隻錶咧，即係送俾爸爸咧，應該都係一隻好嘅選擇嚟嘅。比較薄身啲呢隻錶，咁平時咧翻工或者係做生意嘅時候咧，佢戴住咧都幾好睇嘅，真係。咁同埋佢背住嘅鱷魚皮帶係黑色啦，襯翻成隻錶咧都幾好睇㗎。咁另外咧就都仲有一隻咧比較特別少少嘅錶喎，呢一隻咧就同頭先呢隻伯爵錶咧個年份上面咧又唔同喎。咁咧呢隻伯爵錶咧，佢咧大概生產嘅時間咧就1975年至到1980年左右啦。其實嚴格嚟講咧，古董錶應該差唔多要成40-50年咧先叫做古董錶嘅。咁呢隻咧就比較上靚啲啦，即係譬如話咧佢個側邊有啲咧係好特色嘅黑花同埋一啲形狀咧，咁佢顯得出成隻錶嘅樣子咧係比較上好有味道啊，好有 taste 啊，即係戴喺手上邊咧，其實咧唔單止爹哋可以戴喎，自己有時都可以借嚟戴下都幾好喎。因為都幾女裝，我見到佢其實就係啊，點解裏面咧係有2支針喎？咁下面支針係第2度時間嗰支針咧喺下邊嗰支細支嘅係支秒針嚟嘅，咁我哋叫做小3針，係啦。咁咧呢一個上面嘅字釘咧亦都係鑽石嘅字釘嚟嘅，咁亦都有佢高貴嘅地方啦。咁同埋咧就呢隻錶咧Jacqueline 擺喺手上面咧都會幾得意喎，因為咧佢係一個其實都男女合用嘅設計嚟嘅，都幾中性啊。係啊，咁咧就加埋咧呢一個錶本身咧都係18K 嘅白金啦，咁佢個價值咧都幾 OK 嘅，幾靚嘅。咁呢隻錶咧就佢約莫咧就喺1950年嘅時候咧就生產咗㗎啦，係啦，都好耐時。冇錯啦。咁我再睇下女裝啦。咁其實男裝嘅古董錶之外咧，市面上都出現咗好多女裝嘅古董錶喎。咁尤其是一啲呢一款咧，我見得最多嘅其實，因為我媽咪都有隻類似啲嘅。原來係咁嘅。係啊，同埋我發覺其實以前嘅古董錶咧，女裝嘅古董錶係好細隻。你見呢啲咧係真係要控到好埋先睇到時間咯。你哋係咪以前所有女裝錶都係咁細隻？係啊，以前興㗎嘛，興細隻咧，咁先即係配合翻女士嬌小玲瓏嘅特色㗎嘛。咁男仔錶就大隻啲，女仔錶就細隻啲啦。咁如果Jacqueline 媽咪咧，應該好中意呢隻錶啦。呢隻咧係Art Deco嘅一隻古董錶嚟嘅。咁佢生產年份講你都唔信啦，1910年左右咧，佢已經生產咗啦，出現咗㗎嘛。咁佢咧有藍寶石啦，同埋呢一個鑽石咧係圍住佢嘅，係戴喺手上邊咧係非常之靚嘅一隻錶嚟㗎。咁佢咧就係好有 taste、好有品味嘅一種設計啦。咁亦都好多朋友好中意喎。咁就佢個準確性都好睇佢喎，咁多年咯喎，都行得幾好㗎。咁呢隻錶咧，佢嗰個厚薄咧，其實都好薄身嘅喎，即係你見到藍寶石咁樣，係咯，同而家嘅錶咧不遑多讓，但係原來佢係一隻獨立製錶嘅精品嚟㗎。咁以前咧，哇，原來你唔講唔知啊，要花成2-3年咧先生產一隻錶㗎。個獨立嘅製錶師咧，慢慢喺度整下手工做㗎，同而家嘅錶咧真係好唔同嘅喎，係咯，即
咁我都會值錢在呢度啦。咁係要一個人慢慢做出嚟。冇錯啦，加埋佢本身咧係用一種稀有金屬叫 platinum 鉑金咧去做嘅呢隻錶。咁咧而家一個 platinum 咧一兩銀差唔多要成18000蚊㗎啦，貴過黃金1倍啊！好貴重啊！所以你見到咁細隻，係啊，好。咁你呢個咁而家其實買幾多錢啊？其實呢隻錶啊，大概市面上應該由15,000蚊到20,000蚊度啦，係啦。呢隻錶應該係一隻係值得買、值得收藏嘅錶嚟嘅。其實你睇收藏咧，古董錶嘅世界裏邊咧，因為佢容易擺放喺櫃桶啦，或者保險箱啦，咁亦都有佢升值能力喎。咁所以好多人咧係好中意古董錶，因為佢又可以戴啦，又可以攞嚟收藏，可以保值咁樣咯。仲有呢隻啊，呢隻我見到好得意喎。係啊，同埋藍色嘅錶帶其實都幾 fashionable 喎，呢個。係啦，幾 in 啊！真係好啦，你係一個靚嘅 model 嚟㗎嘛，咁有時戴住一隻又可以配到你嘅 fashion 衫accessory 嘅錶咧，係一個相當好嘅選擇嚟嘅。呢隻錶好靚，同埋佢個流線型嘅設計咧係一個好貼手嘅，戴上去手裏邊咧好舒服嘅。係咯，咁佢有啲係啦，咁佢有啲啱啱嘅鑽石咧係圍住一個圈啦，同埋一個好似一個石級仔咁樣咧，啱啱好咧係可以襯晒手型。哇！你戴住呢隻錶真係好靚喎。係啦，咁有時襯起啲衫嘅時候咧，就算譬如有啲 casual 少少嘅場合咧，佢又可以配翻個 jeans 喎。咁但係如果 elegant 嘅場合嘅話咧，佢亦都可以配翻啲晚裝咧，真係正。冇錯啦。就其實我有啲幾 surprise 呢個古董錶可以咁方便襯衫，因為其實自己以往都會覺得古董錶係一樣幾 elegant 嘅嘢，即係好似一定要着晚裝啊先會戴到古董錶啦。但係原來而家睇喺我面前啲古董錶咧，佢有啲好顏色鮮豔啦，有啲其實亦都好簡單嘅款式啦，可以容易俾你襯衫。咁 even 嗰啲牛仔褲啊、T-shirt 啊，你加隻咁嘅錶喺手咧，其實已經成個人型晒咯。冇錯啦，係啦，好似例如咁樣咧，喺呢一個今日嘅 Jacqueline 嘅着衫配搭方面咧，啱啱咁巧我準備咗一隻係橙色嘅錶喎，哇！啱啱好真係好得啊！襯翻晒成套衫可以。係啊，咁畫龍點睛啦，成個 image 起晒啊，相當好配合得。加埋阿 Jacqueline 咁靚女啦。同埋都幾得意一樣嘢就係古董嘅男裝錶咧，其實都好適合女仔戴嘅，因為可能而家嘅女仔係慣咗戴啲好大 size 嘅錶啦。咁其實以前嘅男裝錶咧 size 都唔係太誇張喎，所以其實女仔戴咧都好啱手型，好好嘅。咁尤其是我啱啱就留意到呢一隻錶嘅錶玉咧係有啲特字喺度喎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好細心喎你。呢一隻錶咧係一隻特字錶嚟嘅，我示範一次俾你睇下啦。咁咧，佢原來咧係可以咁樣打開個蓋咧，咁樣去唔係睇喎，係原來係摸佢個時間咧，好得意喎！原來係一隻特字錶嚟嘅。咁呢隻錶咧即係真係有 case 啦。原來呢隻錶咧喺2003年嘅一個電影裏邊咧叫《地下鐵》咧，楊千嬅同埋梁朝偉主演嘅，亦都出現過呢隻錶嘅喎。呢隻錶都好有特色㗎，係與別不同㗎。幾周到嘅，因為就算你睇唔到嘢，你都可以知道時間啊嘛。呢個都可以摸到，我冇遲到。係啊，因為都係沙拖。係，多謝晒 Jacqueline。係啊，因為你呢兩盤咁珍貴嘅古董錶真係好靚，多謝晒。有時間咧就同爹哋多啲人問下我啦。好，我會。多謝晒。